我有旅遊團。唔知喎，呢度入邊有嘢咩嘅喎？啊？而家睇到好似好 local 咧，我又冇留意啊。喂，比較斜啲呢度。Hello 啊！嗰度唔知咩嘅，咁多人嘅。啊！咩時空穿梭？去第二個世界啊？哦，咁我哋行一次先嘛。OK 啊。係啦，呢度啊。哦，得，我哋知。係開咗啦，開咗啦。係咩？呢個係。呢個送俾邊個？送俾邊個？呢啲唔知咩？呢個轉嘅咯。多多錢啊？嗰個粉色嘅靚啲，頭先個粉色靚。這個可以帶呗，就是纪念你的是吧？可以带。这个。这个是有分的。哎呀。这个也是，但是这个得跟给你了。哇！呢度見到啊，手電。哦。5蚊皮啊！呢個咩啊？昂基咖啡，我嚟試下先。係咪？呢度落車，跟住就行過去。咩嘅？頭先喺度落車嘛，過嚟咯。係啦，見到係嘛？係咯，見到就得啦。呢度過咯。係斑馬線，OK。佢頭先同我講開咗喎。我阿哥。因為再過，可能過天橋就點咯。居民住嘅地方。local 啊嘛，Cookie頭先喺嗰度咯。
跟住就搭巴士，搭巴士，跟住直落。嗰個 cookie 都好狂啊！都撳㗎，撳價㗎。你都有買下嘢啊？我買個 bag 咯，嗰個購物袋啊，同埋嗰個鐘。我鐘抵啊，正版嘅40蚊咧，買咗裝包嘅。好多地方冇貨啊。好多地方冇貨。係咯。呢個邊度啊？呢個係當時嚟㗎。呢個買。呢個要問下開嘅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度有喎。幾錢咧199啊。199。一係100蚊。俾卡啦，仲有。如果買呢個買個仔㗎啦，仔可能我翻 cookie 買得冇。即係點樣？呢度係當幾度冇晒係嘛？衣售咩嘢話？唔識讀。咁呢啲咧？呢個係靚，但係咧出呢個皮咧，我驚唔係咁襟收藏。我唔愛咯。又係同呢個同價，我買呢個，呢個同我嗰個高嘅嗰個一樣。好啊。呢個係啲咩嘢？好似呢個華算呢個大啲啊？係喎，呢個多50蚊，即係多25蚊啫咧。咁你買大唔使買仔咯，好唔好啊？只買大㗎。係咯。呢個咩？街市嘅，係咯。呢個麥當勞之後就係cookie咯。等我再睇翻係咪喺麥當勞嗰度搭巴士啊？要再 check 下。我10幾年冇嚟啊。係啊。我就要再 check 下睇。又20幾年冇嚟啊！又10幾年又20幾年，其實未嚟過。係可以行啊！行咯。跟住呢度有 cookie 啦，行翻 cookie 啦。頭先嗰度係轉去嗰邊就係咩啊嘛？當期啊！澳門唔知咩嘢咧？好啦，嚟到cookie啦。嗰度七仔。3巴士落，入嚟就係澳門。10，加入啲。
得意嘅，澳門嘅。搭巴士一落車就係澳門。原來咧度咧入邊啲仲有一間澳門嘅，即係嗰個巴士站喺嗰度，跟住再行過少少落澳門。我而家影緊 video 嘅原來。呢個係樓梯，呢個巴士站係嘛？呢個由官亞街當樓多人。咁樣啦。呢個貓山王。啱先入。爸爸攞個車仔上去好冇？啱出條。等等先啊！好啦，我哋去食呢個唔知點樣嘅貓山王咯。試一個貓山王先咯，真係。一個布丁，佢有一個布丁嘅貓山王同埋一個布丁咯，不過試貓山王先啦。我哋食呢個貓山王，咩環境？真材實料。真材實料啊！跟住想食呢個咩華子啊，但係有啲排隊。呢個就係嗰個貓山王。好啦，真係先，哦，有咪？因為嗰條街直行咯，行晒出嚟就係咁樣咯，一條街咯。咁樣好有啡啊！咪咧，一樣行翻入去㗎啦。哇！呢個樓梯。真係呢度再啊？做到好似嗰啲韓國地方咁。韓國地方。係啊，韓國有一條街又係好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啦，跟住啲人潮行。你車有冇行到咧？其實你行前面啦，跟住行，跟住直。行嗰個車路。唔使行喺度，行喺度。呢個位唔知咩嚟嘅。同埋一個方案咧，就係佢喺嗰度咧推高佢，因為佢而家落下嗰個高位咧，跟住啲人潮行就得㗎啦，應該係啦。係啊，跟住陣間我哋要過去啦。但係個問題係條路我條女未必係啊，左手邊咯。係啊，冇拎條路落去，覺得好遠。開始痛添啊！咁我哋陣間坐低。我同佢講話，如果你翻嗰啲工程，咁上下啦，因為9點幾到而家咧。係啊，呢位你翻。已經好叻㗎啦，行到嘢又未食啊！一個又行去嗰度咯。見到嗰啲私人啊，睇下嗰做嘢就係。而家幾多點？我嚟睇下行幾耐咧？3:08。呢度開始計啊，會唔會偷雞少少咧3點咯。 ？3點啊！ 3:03。
得上好好睇。哇！呢度原來好長嘅喎，原來好長嘅呢個位。咁你企住咧係行，慢慢行。企住慢慢行。呢個行晒㗎啦。嗱，呢個4、5節啊。咁啊，出到嚟，跟住再上呢個天橋，睇呢個電梯，都要樓梯嘅喎。OK，咁你行下咯咁樣。咁啊，行下呢個位。晒啊！計利斯啊！好似係計利斯啊！嗰度寫計利斯麥膠。哦，睇到啊，我睇唔到啊。上完天橋又落嚟，又再行啊！落完呢個天橋啊！跟住跟大隊啦，酒店 Hotel West Lobby 啦，係啦，咁樣去，好似係哈利波特嗰啲地方啊！係啦，你1、2、3、4、5咁樣嘅嘢，跟住直鏟入去啦。OK 啦，唔影啦。咁啊入咗嚟啦。哇，好多人啊！嗰媽閣廟都好似呢一邊嘅。冇資料啊！嗰個尼斯人嗰個天空咧，唔知喺邊度。跟住上嚟有呢個天空啊！全部有飛機天。呢個咧，呢個澳門倫敦人啊，中間咯。呢個嗰個電梯，電梯上嚟，好多團啊今日。嗰度仲有㗎，原來。真係好啦。有個 food court 啊，電梯，有少少電梯。我食緊咩咧？食緊咩飯啊？呢個炒飯。炒飯。呢個係豬扒。豬扒飯。芝士焗飯。價錢我就唔知幾多啦。加200蚊，2個湯。OK。